呢個字咁點解嘅？然之後咧，呢個係呢個最基本嘅層次，唔可以話佢得，但係一定要做，一定要識咗先，要識先。但係第二個層次咧，你發覺個論語好，讀咩好咧？好多時真係你唔知佢點解咧，好同一個文字，譬如頭先講嘅時字咁樣，你可以解時常又得，你可以解時機又得，好多時有好多唔同嘅可以解釋嘅。咁你而家去睇坊間咧，《論語》咧，同一句説話有5、6種唔同解釋，個個都係大學者，一啲都唔出奇。咁到時你點樣去衡量咧？就俾佢3個辦法你啊。第一個係叫以經解經，用《論語》解《論語》，《論語》後邊一句説話解前面嘅説話。咁第時我哋學習嗰時咧，我哋周時都用呢個方法。呢個方法咧就比較係最切實啲咁樣嘅。你睇錢穆先生佢咁講嘅喎，朱熹咁講嘅喎，南懷瑾咁講嘅喎，楊伯峻咁講嘅喎，咁4個都唔啱，嗰4個大學者點啊？咁你自己去喺經典嗰度解經典。經你可以用《論語》解《論語》。頭先我見到我用大學去解《論語》，我用佛經去解《論語》，我用聖經去解《論語》都得，都可以嘅。因為其實呢啲經咧，經唔係淨係一個門派先有嘅，最有價值嘅書叫經，以經解經。第3個層次以史解經，用歷史，你要知道，所以你讀經唔可以唔讀史，讀史唔可以唔讀經，你有經有史，用歷史去解論。所以第時我哋學習嗰陣時啦，呢個就已經會講到歷史㗎。你如果唔講歷史咧，就唔知講乜嘅，即係唔係喎，即係會咩模糊嘅。呢3個層次都有用，都好好，但係都唔夠勁，都唔係真嘅。呢3個層次咧，都係外求，從外邊求翻嚟嘅。真正嘅解釋嘅經典係點解？第4個層次，即係最真嘅，以生命解經。你自己嘅生命去解決，啲阿媽鬧完啦，我就將阿媽鬧完呢樣嘢，我就用呢樣嘢去套入去，不知都問個阿老，如果孔子見到咁樣，佢點樣咧咁？咁樣做法嘅得啦咁就，我找到了就呢啲，我找到了呢樣嘢就真真正正，所以解經典咧，同我哋而家係普通學校學習咧。好大唔同，第一個最大嘅唔同咧就係冇標準答案，亦都冇標準解釋。學呢件事係冇標準答案，到尾真正嘅標準答案係咩咧？你自己嘅解釋就係最標準答案，你點解嘅就係點解嘅，嗰個對你嚟講係最真嘅。咁但係呢個咧，就你一定要用生命去實踐佢，實踐嘅過程裏邊，你做咗前面1、2、3之後，你有個 foundation啊，你生命嘅解釋，嗰個先係解釋嘅。所以我哋喺而家呢個學習嗰陣時咧，我會做得多啲人都喺1、2、3嗰度，第4個幫你唔好，要你自己做，係要自己做啫，冇人幫到你嘅。但係呢個第4個先至係真嘅，1、2、3都係假嘅。但係我哋以假修一真，呢個係可以用嘅。好啦，我哋頭先講咗第一句説話，少咗蚊生成個幾鐘頭先講一句，咁500句講幾完啦？幾時講完啦？唔知啊，都唔知幾時講完㗎。咁後邊仲會講完快嘅，而家就好多啲基本概念要講清楚先咁啫嚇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今就係咁講第2句啦噃。咁第一句我哋講知道咗。佢係講孔子嘅生平，將孔子嘅生平濃縮咗喺3句説話嗰度。佢最重要嘅嘢講晒出嚟啦。孔子一生人學不厭，誨人不倦，然之後人不時不允，呢個孔子能做到嘅。亦都係講咗我聽，一生人就教你去做學咩啊？學做君子。好啦，咁君子佢點樣去做君子啊？我知道要學啫喎，又知道又要有憑於當來。咁具體啲點做啊？咁第2句。佢咧就係呢句説話啦，有之曰：
其為人也，孝弟而好犯上者鮮矣，不好犯上而好作亂者未之有也。君子務本，本立而道生，孝弟也者，其為人之本與。呢個儒字咧，即係其實呢個儒字嚟嘅，就係喺古書咧，就好多呢個語咧就冇呢個冇呢個兩個字相通嘅，所以好多時你見到呢個儒就係呢個儒其人行之短之儒。嗱呢一句説話咧又好重要嘅，其實每一句説話，尤其是第一章度句句都係精彩。喺度點出嚟有好幾個好重要嘅概念出嚟嘅。第一個概念，佢依然係講緊君子嚇。第一個概念咧，佢講孝弟，佢一開始講孝弟，咁但係其實講孝弟嘅真正點可以點講好孝弟？佢話孝弟也者，其為人之本與。佢點出呢個人字出嚟啦？你學做君子，你就要行仁呢個道。你學做君子，你就要學仁。點出呢個人字出嚟？點出咗另一個字出嚟？本字出嚟。點出第三個字出嚟？道字出嚟。呢三個字之後就點出咗孝弟呢個字出嚟，然之後有呢個點出咗亂字呢個字出嚟。呢句輕輕一句咧，就5個好重要嘅概念喺度喺裏邊嘅，冚唪唥都同你做君子有關係。我將呢句概念講完之後，先至從中句子組翻轉頭，組翻轉頭。咁其實呢度講緊咧就話，如果你要做君子，佢哋本來好地及其為人也，佢如果做人呢個人咧，如果孝弟，如果係一個人識孝弟嘅咧，而好犯上者鮮矣，又孝弟又去犯上咧，好少嘅咁樣。文字解經，一個人啊，如果佢係一個孝弟嘅人，而會去犯上嘅，以下犯上嘅，鮮矣好少嘅。鮮呢個係少，唔係新鮮嘅鮮，呢個鮮啊，呢個少啊，好少嘅。不好犯上而好作亂者未之有也。如果你又唔好犯上而會作亂嗰啲就冇嘅。咁即係話咧，而家孝弟嘅人，既然佢唔犯上，佢就唔會作亂啦咁樣。咁啊，君子務突然間呢個跑出嚟咯，咁跟住咧佢君子務本，佢解咗個本字出嚟啦。呢本字好重要，本立而道生，引咗個道字出嚟。然之後孝弟也者，其為人之本與，爆咗個人字出嚟。人字本，道字本字，孝弟呢度有幾個都好重要嘅概念，都喺《論語》裏邊有嘅。好啦。逐個文字有解啦。我哋而家我哋逐個將佢分析下。首先嚟講，人，大家好多時聽過孔子教育就係講係人字。孔曰成人，孟曰取義，為其義盡所以人之。六聖賢書所學何事？所作何事？而今以後處機無弊，天長嘅，所以大贊。咁啊。講人，孔曰成人，孔子講人，孟子講義，仁義咁樣嚇。咁亦的確講咧，就係呢個。如果你要做君子咧，呢個人呢個概念咧，就係做君子嘅一個最基本嘅概念。咁咩叫人字咧？咁啊，成本論語其實係講人嘅，尤其是第4章理仁第4咧，就成章即係講人嘅。咁其實你可以講成本論語係講人嘅。咁呢個人字咧，亦即係話你要做君子嘅，你要行呢個人道。咁人係咩意思咧？有鄭元先生頭先講話，做編輯鄭論語嘅鄭元先生佢話仁者，人也，人就係人咯。咁你學人就學做人咯，咁死啦！當然講你對我。咁但係咧就最基本嘅成本論語教你嘅人道，就教你真係做個人。就頭先講嘅人咧，就頭先講唔同嘅層次嘅人做人。咁嗱，講完就冇講啦。佢又講多句啊，鄭先生解釋咗佢。個人字咧係雙人偶啊，人咧就係呢個，其實呢個人字兩個人啊嘛，兩個人啊。咁而家簡體字變咗眾字啦，咁其實咧兩個人都要眾啦，3人先眾得嘅，簡體字先得莫名其妙嘅，真係咁啊！無論如何呢個你個人字差唔多，即係話
我哋知道啲人咧，雙人偶嘅意思咧就兩個人，即係話，如果你要學做人，你就唔可以生埋全係自己去做自己做人，你一定要同人去交往，同人有溝通，然之後同人哋同別人嘅關係做好佢，做啱佢，咁嗰個叫人啦，咁就係人同人嘅關係能夠做對咗佢。咁咩叫對咧？一陣間再講落去，好我再商量下。但係我哋知道咧呢件事，如果你要做君子嘅，你就要行個人道，有個人字。人係人也，係雙人偶，就係唔係一個人。你自己係一個人咧，係做唔到君子嘅。奇偶，偶就係兩個雙數，奇數就係單數，雙人偶。所以我哋知道咧，如果要做君子，你就唔可以生埋自己嚟做，一定要同人互動，先至君子會出現。一定要同人互動，你嘅生命先係提升。一定要俾阿媽鬧下，你先至會覺悟。你唔俾阿媽鬧咧，就唔會覺悟。咁啊，所以要多謝佢，咁就要雙人偶。咁所以你呢個好重要概念就話，你要學做君子咧，一定要喺社會嗰度同人群嗰度去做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跳翻過嚟孝弟呢度先啦。好，咁呢個人咧，咁於是乎咧就係可以講係現代嘅語言，就係話我哋做對嘅人際關係，而家現代語言嚟講係，我哋要將人際關係咧做啱佢啦，咁人際關係做啱佢，擺翻啱個位。孔子嚟講，佢好講求嘅咧就係話個安本分，你係咩嘢，你自